我哋學校嚟緊會有泛民手工，但係咧我知道泛民手工個箱裏面亦要有啲直廠，但係我哋又唔想買嗰啲商業直廠，你有冇辦法啊？我哋學校有種好多桔，啲同學食完啲桔之後，啲桔皮都係冇用。如果將佢變成貓砂嘅話，既可以減低個垃圾嘅數量，又可以增密降解，仲有桔皮可以辟走嗰啲糞便嘅味道，你覺得點啊？咁可以點整啊？分別就係50g 嘅麵粉、10g 嘅果皮粉、5ml 嘅植物油同埋適量嘅熱水。然後我哋就用啱啱4種材料搓成一件麵團，然後我哋就用麵團搓成一粒粒。之後我哋就會將呢啲放落去焗爐嗰度焗。焗完之後，呢啲就係環保貓砂。我哋想測試一下環保貓砂嘅吸水能力。我哋拎咗2個兜，其中一個兜放入50g嘅環保貓砂，然後每個兜再加多100ml嘅水，而有50g 環保貓砂嗰個兜就剩翻43ml嘅水，亦即係吸咗57ml。我哋想測試一下環保貓砂會唔會吸味。首先，我哋將一個盤係有環保貓砂，同埋一個盤係冇環保貓砂，再放啲香蕉入去。環保貓砂確實係會吸到氣味。我哋想測試一下環保貓砂會唔會生物降解，同埋會唔會對植物造成影響。我呢度放咗10粒綠豆，而係冇放環保貓砂嘅。佢10粒綠豆，10粒都發咗芽。有10粒綠豆，有9粒發咗芽。我都見到咧，啲環保貓砂有生物降解嘅跡象。